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灣區睇樓用心啲，我係添仔啊。今日嚟到我哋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呢邊，同大家介紹翻呢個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啊。呢個名好長下，大家可以睇到公園四季呢個樓盤，佢係由我哋華潤集團同埋我哋嘅人行置地兩大發展商嘅精心之作。喺中山西區嚟講，佢以配套成熟、高品質嘅交標以及優美嘅生活環境深受我哋本地以及香港朋友嘅歡迎啦。今期嚟到呢邊同大家睇翻華潤人行公園四季二期嘅產品，95平方同埋115平方呢兩個戶型，佢嘅亮點究竟喺邊度啦？咁 OK， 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片。好，我哋而家嚟到咗示範單位呢度，咁呢度咧係二期嘅產品啦。咁我哋嚟到咗二期嘅3棟呢度嘅2樓呢個單位，同大家講解翻依家目前在售二期呢邊比較火爆嘅95平方同埋115平方啦。先睇95平方呢個單位，咁95平方呢個單位有咩亮點呢？首先佢做咗個3房2廳2衛，而且佢個實用率都係相比較嚟講係比較之高下嘅，同我哋新規產品係差唔多噶啦。我哋睇到我哋95平方呢個單位咧，佢嘅入門呢個位置左手邊呢個空間，其實係拎嚟可以俾大家自己拎嚟做翻啲設計利用嘅。中意喺度做翻個鞋櫃嘅都可以做翻個鞋櫃喺度啊。咁我哋呢邊多個鞋櫃位都好過冇啊嘛。OK， 我哋入嚟呢度啦，我哋入嚟睇到入戶門呢邊咧係標配咗我哋 HBS 嘅一個智能密碼鎖俾到大家。以及我哋一個裝甲門做到俾大家嘅，都好市正下嘅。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係有個玄關位，下邊做到啲鞋櫃啊，呢度都有個大概30公分嘅一個深度喺度，30公分嘅深度喺度。咁上邊咧呢啲都係膠標做到俾大家噶啦，呢啲到時候都唔需要自己去整嘅。咁呢啲都係膠標嚟嘅，呢個空間位係幾 OK 下噶。我哋電子開關都係 Legroom 嘅一個品牌做到俾大家嘅。OK， 咁我哋左手邊呢度咧，佢做咗個鏡身位喺度，咁顯落呢個空間就闊好多嘅，係冇錯啊。咁呢度咧睇到我哋嘅入嚟個玄關位嘅開間大概係85公分到90公分左右，都 OK 嘅。OK， 我哋入嚟睇翻我哋一個戶型嘅情況係點樣嘅。首先佢呢個係屬於一個豎廳設計，比較傳統呢個戶型。我哋睇翻個廚房位先，睇個廚房位夠唔夠闊。OK， 嗱，廚房呢度係做咗個 U 型嘅廚房，電器都係配咗老版電器啊！我哋嘅抽油煙機、燃氣爐同埋我哋嘅洗碗機都係老版品牌嘅，呢啲都非常唔錯啊！咁呢啲櫃咧都係做到俾大家嘅，呢個應該係歐派嘅歐派嘅櫥櫃做到俾大家噶。咁呢隻廚房嘅一個空間性嚟講，我覺得都比較 OK 下啦，因為呢個空間開間都有大概1.2米左右，都好闊下嘅。同時我哋嘅洗手盤都係做得好大下，俾到大家嘅，好市正下嚇。咁我哋嘅雙開門嘅雪櫃擺邊度咧？就擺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擺個單開門 OK 嘅。咁雙開門嘅話咧就唔好買咁大嘅雙開門雪櫃咯，買翻細少少嘅。小米品牌都幾唔錯下嘅。咁呢個空間咧都幾 OK 下噶啦。咁出嚟我哋睇到我哋嘅餐廳位咧佢就做咗個半妥型嘅一個我哋嘅廚台位啦，咁呢個可以坐翻4個人啦。咁如果想要坐多啲人咧，做翻張圓台位可以坐到6個人咁多噶啦，係咪先？咁呢邊我哋睇到呢埲牆有嗰個中意做翻啲展示櫃嘅朋友咧，呢度其實可以做翻個展示櫃，擺翻啲酒同埋啲茶都好市正下嘅。咁我哋睇下個客廳呢度啦。咁客廳嘅開間咧呢個開間有翻3.7米咁大噶啦，有翻3.7米咁大噶啦。我哋坐喺呢個地方望翻個電視機，大概整台75寸或者係100寸嘅電視，望起身都好舒服嘅。我哋嘅視野嘅距離、視線距離咧都係完全唔使擔心對眼有傷害嘅。OK， 我哋睇翻我哋嘅露台。露台嘅話咧，呢個門都好結實下。好，我哋睇到個露台咧，其實佢係同我哋呢間客房係連埋一齊嘅，所以佢就個深度係完全足夠啊！呢個深度有翻個6米左右，5到6米咁樣嘅一個深度。咁我哋睇到啦，佢嘅一個闊度嘅話咧，大概係1.5米左右。如果中意封窗嘅朋友，將呢個露台封埋佢，咁你嘅客廳就更加闊啲。同時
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翻我哋嘅家政區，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啊，上邊咧去整翻啲電動嘅晾衣架，呢度做個家政功能都 OK 嘅。啊，今日出邊落雨落得好大啊！好，我哋再入嚟睇翻我哋嘅睡眠區域啦。咁睡眠區域呢邊嘅話係做咗3房俾大家睇嘅。首先我哋睇翻第一間房，呢間房咧係同我哋露台連埋一齊。咁呢間房咧係完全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嚟做一個使用嘅。擺翻張米5床，做個3邊落床位。我哋嘅衣櫃咧做翻喺入門位呢個地方。咁延伸出嚟都可以做翻個梳妝台，俾到我哋嘅長輩使用。咁如果係長輩瞓醒之後咧，打開道門就可以嚟到我哋嘅陽台區域啊，呼吸啲新鮮空氣，同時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都好似正下嘅。啊，我哋再出嚟睇翻我哋嘅客廳衞生間。咁客廳衞生間咧，佢係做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好，我哋睇到淋浴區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夠噶啦。咁我哋一個人沖涼咧都唔會話撞到，即係我哋嘅手啊唔會撞到啲牆啊各方面嘅。啲都比較 OK 噶。咁我哋嘅衛浴嘅話咧，佢都係我哋嘅科樂品牌做到俾大家嘅。OK， 我哋出嚟睇翻我哋嘅第2間房啦。咁呢間房咧，佢係我見到呢張房佢嘅戶型圖上面寫住係一個露台嚟嘅。咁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係冇飄窗嘅。如果你係做房間，咁呢度可以擺翻張米5床，做個單邊落床位，好似咁樣設計啊，我覺得幾時正下。呢個櫃咧可以做到嘅啊，上面可以擺翻我哋嘅篋啊，或者係啲唔用啲被啊，擺喺呢度都 OK 噶。咁呢個床咧貼住個窗，咁樣瞓起身都好舒服下。我見到出邊你睇都係啲樹啊園林啊，呢出邊係我哋1期同埋2期中間嗰條小路啊，好似正下噶，睇落去都係綠油油一片，係咪先？而且呢條路咧唔使擔心會嘈啊，因為係內路嚟嘅，唔會有大車經過，都係啲業主車經過嘅。OK， 咁好似呢個空間咧做個書台位，咁呢間房咧俾細路仔嚟使用，真係好啱嘅。呢個讀書嘅空間都好足夠下邊擺書，下邊作業。OK， 咁而且呢邊活動空間都比較多下去睇到。最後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呢度啦。好，我哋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衞生間呢個區域啦。咁主人房衞生間咧，同樣我哋淋浴區做咗乾濕分離，呢邊係個鑽石位。咁呢個鑽石位嘅話咧，我哋一個人沖涼空間係完全足夠噶啦。咁睇到我哋同樣嘅衞浴啲產品咧，都係科樂提供俾到大家噶啦。睇到未？我哋嘅鏡櫃呢個有燈着嘅，都好似正下。化妝鏡啊，我哋女同志係最中意呢種鏡噶啦。OK， 咁呢個空間嚟講都啱好夠用嘅，都非常 OK。作為主人房嚟講都唔差。咁我哋入嚟主人房呢個區域可以睇到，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你擺翻張米8床啦，或者2米床。2米床可能大咗啲嘅話咧，空間唔係好夠。米8床就啱啱好啦，啱好有個3邊落床位做到俾大家。而且呢個位置咧有咗個衣櫃做到頂，咁樣嘅話咧，好似你2個人啲衫係完全足夠放得晒噶啦。仲有就係公園4季呢邊所有嘅戶型咧，佢都有配咗呢個 SOS 一個緊急嘅一個撳掣喺度。咁呢個功能咧，如果係我哋需要有啲緊急需求，需要我哋物業呢邊幫手做翻啲嘢嘅話咧，去撳翻呢個掣。例如話我頭暈身氣唔舒服啊，我而家喐唔到，需要人哋過嚟救援嘅話咧，撳翻呢個掣，物業咧就有專人上嚟呢邊幫到大家啊，係咪先？咁 OK， 我哋睇翻主人房呢邊佢嘅景觀啦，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林呢度啊，非常之舒服啊，綠油油一片。公園4季呢度，你買翻低樓層嘅單位，我覺得唔會輸過高樓層嘅。低樓層景觀望到嘅嘢會更加豐富啲，係咪先 ？OK， 咁呢個飄台位咧，同時都可以做翻個面氈喺度啊，到時坐喺呢個地方飲下茶，跟住望翻園林景觀，都係一樣好舒服下嘅。OK 啦，好，我哋95平方個單位就大概講咗咁多啦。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歡迎 WeChat 或者 WhatsApp 啊添仔帶你過嚟呢邊實地睇樓，我都會幫你安排好啲車程啊，同埋我啲住宿嘅。咁如果有緣成交嘅話咧，我哋都會送出一個價值38,800嘅家私家電禮包俾到大家嘅。OK， 我哋依家轉身睇翻我哋2期115平方嘅4房單位先。好，依家嚟到咗115方呢個單位嚟睇啦。呢邊係2期嘅產品，
咁二期嘅話咧，佢有95方同埋115方以及最大嘅140方單位啦。咁今日咧同大家主講都係講翻二期嘅115方啊。我哋睇下115方呢個單位做到4房係點樣嘅情況啦。首先入門呢度咧，佢有個獨立走廊位俾到大家嘅，私密性非常之好，而且呢邊仲有個採光窗啊，所以入嚟呢度咧唔會覺得話好暗，因為呢邊有個採光窗喺度嘅話咧，日常情況佢光照都係足夠嘅。今日咧係落緊雨，所以就稍微暗少少啊。我哋而家關埋道門啦。咁道門嘅話咧，都係做到一個智能密碼鎖同埋個裝架門俾到大家嘅，非常之厚實。OK， 我哋睇翻115方呢個戶型啦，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4房。入門位咧，呢邊佢係有間房喺度。咁呢個佢我哋戶型圖上面睇到啦，係屬於一個陽台位嚟嘅。咁呢個陽台位嘅話咧，其空間就唔係好大。但係如果大家想拎嚟做翻個家政室，擺翻個洗衣機啊、烘乾機都 OK 冇問題嘅，或者係做翻個麻雀台都係 OK 嘅。咁如果好似發展商咁樣將個示範單位咁樣將道牆卜咗佢嘅話咧，連埋個客廳嚟做埋一齊，咁樣個感覺都係一樣，非常之舒服。足有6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喺度擺住，6.8米，差唔多6.8米咁嘅空間，非常之舒服啊！咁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做翻個參考啦。我覺得咁嘅設計都非常之 OK 嘅。咁入嚟門口，我哋嘅右手邊咧，佢呢個玄關位佢就將個玄關做喺呢度嘅。或者如果唔想做翻呢個位，都可以喺出邊做。只不過出邊做翻個位嘅話咧，可能就窄少少。做呢度其實就啱啱好啊。咁發展商咧都係預留咗空間俾到大家嘅。可以睇到佢個位置大概有25公分左右，擺到我哋成年人大概44碼嘅鞋都冇問題嘅。加埋下邊呢邊都非常之方便嚇。OK， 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啦。佢南北對流嘅話咧，做到呢個朝向，都係好市正嚇。我哋嘅視野咧，可以睇到我哋左邊嘅生活露台呢邊係冇乜遮擋噶啦。咁我哋右邊嘅話咧，係睇翻我哋嘅園林景觀嘅。園林景觀嘅話咧，我哋知啦，即係公園四季嘅園林設計係非常之 OK 嘅。睇到我哋都係新加坡式嘅風格，層層遞進嘅一個園林設計俾到大家睇落都係非常之舒服，係咪先 ？OK， 客廳我嚟到呢度同大家講下客廳先。客廳呢個位嘅話咧，有去到4米嘅一個開間喺度擺住。咁大家如果想如果好似咁樣 book 咗咁長嘅話咧，我哋 sofa 可以褪後少少，咁我哋呢邊就更加闊啦，可以擺台100寸嘅電視喺度睇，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睇下露台呢度，露台嘅話咧，我哋露台就係唔算得太大，亦都唔係好長咁樣嘅。不過呢個露台咧，如果大家需要封窗，咁封埋出嚟嘅效果其實都係好正嘅。因為點解咧？我哋嘅生活露台咧已經喺我哋餐廳位嗰個地方噶啦。咁我哋呢邊呢個位咧係完全可以將佢封埋個窗，將個廳做大佢，舒適感會更加強，係咪先 ？OK， 我哋入嚟啦。出邊今日都好大雨下啊！我哋見到水為財，祝大家順風又順水啦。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嘅餐廳位啦。餐廳位嘅話咧，就可以將佢做到4人6人台，都係完全空間足夠噶啦。佢個開間同我哋客廳嚟講就稍微窄翻50公分左右又有，不過都係好舒服嘅。OK， 我哋睇下呢個廚房位啦。咁廚房位嘅話咧，佢係做咗個比較方嘅 L 型啦，一個弧形咁樣嘅。咁呢度擺翻個雙開門嘅雪櫃，空間都係夠噶啦，係咪先？啲廚櫃咧同埋我哋嘅3件套都係啲品牌交標俾到大家嘅。呢個我哋嘅抽油煙機同埋燃氣爐，同埋我哋嘅洗碗機都係老闆電器做俾大家嘅。包括我哋呢個洗手盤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品牌我哋轉翻過嚟再睇翻我哋呢個生活露台。咁生活露台呢邊咧，佢個空間就啱好，我哋晾衫都係足夠噶啦。加埋呢邊擺個洗衣機同埋烘乾機中意做洗手台嘅都可以做翻個洗手台喺度，都係冇問題嘅。呢上邊咧係做翻我哋嘅熱水爐呢個可以擺翻個熱水爐條管道喺呢度嘅。咁熱水爐做出邊咧，我覺得比較安全咯，因為有啲做喺個廚房入邊嘅話咧，即係有啲硬地方，但係我哋如果擺喺出邊嘅話就好舒服下啦。OK， 我哋睇翻我哋嘅睡眠區域啦。睡眠區域我哋先同大家講翻我哋嘅客廳衛生間先。咁客廳衛生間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客廳衛生間呢個位置都好闊下。入嚟呢度，我哋淋浴區嘅話有個米3左右嘅空間。都比較舒服，而且佢呢度有個飄窗。如果係有需要咧，其實我覺得可以做翻啲架喺度，擺翻我哋嘅沐浴露同埋洗頭水或者係呢邊擺個氈喺度，到時沖涼咧可以坐喺度沖都冇問題
睇個人中意咯。我覺得坐喺度沖又唔係話唔得，都幾 OK 下嘅。乾濕分離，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度嘅膠標都係科樂嘅一啲衛浴產品嚟嘅，鏡櫃啊各方面啊都好似正下。呢個有燈嘅我哋之前睇好多都冇燈，呢個有燈嘅，幾 OK 下噶。OK， 我哋出嚟睇翻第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嘅話咧，佢擺到張1.5米床，做個3邊落床位。呢度嘅景觀係望翻園林嘅。咁呢個飄窗位咧係唔駁得嘅，唔駁得嘅。下邊係擺冷氣機嘅，唔駁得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如果係大家覺得飄台位有啲嘥，其實呢邊兩邊都可以做翻啲櫃，做翻啲儲物空間喺度擺住，都 OK 嘅。或者係呢個地方咧，你稍微改造一下，抬高少少，做翻個書台或者梳妝台都係冇問題噶嘛，係咪先？咁呢邊個位置咧，可以擺翻個衣櫃，做個一櫃到頂，都好似正下。呢個作為客房嚟講，就都算係比較 OK 下噶啦，都擺15方嚟講，係咪先？咁再我哋睇翻第二間呢個客房啦。咁第二間呢間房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就做個兒童房，或者係細路仔住嘅就 OK 噶啦。即係呢個房間咧，可以擺翻張1.2到1.5床，咁留翻個兩邊落床位就 OK 噶啦。衣櫃咧可以做翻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咁佢嘅景觀咧係望住我哋園林出邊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高層嘅話咧係完全冇遮擋噶啦。咁低層咧就望翻我哋小區園林呢個活動區域，如果係中意打羽毛球嘅朋友咧，細路仔咧都可以喺下邊打下羽毛球噶，都好方便啦。下邊望到就係個羽毛球場。OK， 我哋最後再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佢就唔算得非常之大，因為佢有個飄窗喺度嘅話咧，多少有啲壓地方。但係呢個飄台位睇個人中意，有人中意喺呢上邊擺翻個棉氈，好似我嘅話咧就主要會喺度擺個棉氈，到時即係我哋翻嚟房間唔一定要坐到張床上邊，可以將呢個棉氈當為梳化咁樣坐喺度休息。如果飲咖啡飲茶嘅話，都喺度坐住睇下飲，望翻我哋嘅園林景觀都係好舒服下噶，係咪先？呢個層次感都好豐富。呢度擺咗張2米嘅大床，做咗3邊嘅落床位。我哋嘅衣櫃咧係做到喺呢個位置下。咁呢度望到呢度係洗手間，咁呢個空間咧可以做翻個衣櫃。如果覺得呢個衣櫃唔夠大咧，都可以將呢個區域都可以做埋衣櫃，做翻個兩邊嘅衣櫃。咁兩個人啲衫呢度好夠放噶啦，係嘛？就好夠放噶啦。咁呢個位置都可以做衣櫃咯。跟住我哋入嚟呢邊洗手間望下，洗手間同樣做咗一個乾濕分離。淋浴區嘅話，其實呢個洗手間同我哋客廳嘅衛生間係差唔多大細嘅。同樣都係用到我哋嘅科樂嘅衛浴品牌啦，俾到大家。OK， 我哋115平方個單位大概講咁多啦。我哋轉身，我哋去到我哋售樓部同大家講翻個區位同埋依家目前在售嘅情況係點樣啦。OK， 馬上去邊？好，我哋依家嚟到咗銷售中心呢邊，同大家講翻個區位啦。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咧，佢就位於我哋中山彩虹大道邊上邊嘅。咁佢就挨住我哋中山嘅彩虹生活圈，交通方面咧係非常之方便下噶啦。經我哋彩虹大道咧，可以去到我哋中山路、興中道，哪怕係博愛路嘅。咁如果係香港嘅朋友想過嚟公園四季呢邊點出發呢？我哋可以坐直通巴士直接坐到落嚟我哋嘅中里彩虹呢個片區，有個直通巴士站，落車步行大概5分鐘就可以嚟到我哋公園四季呢度啦。咁公園四季呢邊嘅配套係非常之成熟下嘅，佢係挨住彩虹片區呢度，我哋嘅衣食住行落樓就可以解決嘅。喜克多嘅生鮮超市啦，大信新都會商場啦，以及我哋嘅中山新中醫院咧，都係可以步行5分鐘到達嘅，完全可以滿足晒大家嘅日常需求同埋一個醫療應急。好嘅，我哋配套方面咧同大家講晒啦。咁依家我哋轉身睇翻我哋嘅戶型同埋在售嘅情況係點樣啦。依家目前嚟講，我一期嘅話咧都係喺度清緊棟嘅，所以我就啱先冇帶大家去睇翻啲示範單位介紹，主要咧同大家講翻我哋2期呢度嘅產品。咁2期呢度嘅產品嘅話咧，大概就係3棟同埋6棟嘅主推。我哋可以睇到4棟其實係賣晒㗎啦。咁95方呢個面積嘅話咧，佢 total 總價大約都係117萬就可以上車㗎啦。咁如果係貸款嘅話咧，跌5成就大概係18萬到，月供咧大約都係4000蚊咁樣。如果可以接受3房嘅朋友咧，可以睇翻我哋95方呢個，佢個實用性嚟講會相比較我哋1期嘅產品會高好多。咁如果想要4房嘅朋友，可以睇翻我哋115方嘅單位啦。咁115方嘅單位佢嘅價錢會稍微高啲，均價都係14000左右起步嘅。咁 OK，
今期嘅話咧，同大家講嘅兩個戶型，如果大家對呢個片區啊有所了解，而且對我哋公園四季呢度嘅產品咧都比較認可嘅話咧，可以私信或者 WeChat 聯繫阿添仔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到時如果有成交，我哋都會送出個價值38800嘅家私家電禮包俾到大家嘅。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大概講到咁多啦。如果有興趣嚟到西區，一定要 call 添仔帶你過嚟睇樓啊！好嘅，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